Hello，早晨啊！今日試下出嚟慢跑，其實呢度真係好多人跑步啊！好多背包區嘅鬼佬喺度跑步，日日返工時候都見到。OK，咁我哋都去沿住呢個海岸線跑一圈，你睇。不斷咁有人出嚟跑步，好多。好，一邊跑一邊再睇下咩拍。路上有馬騮喺度行緊，佢住幾日，第日先發覺，可能只有朝早會出嚟。你睇下幾多人喺度跑緊，我話慢跑啦，沿住呢個海岸線。一直沿住海岸線跑，前面呢度連續幾日都聞到好勁嘅，唔知牛屎定馬屎味。哇！大部隊啊！Morning， 所以係真係好多人跑，開心。見到咁多人跑步，莫名地開心。平時喺珠海一個人跑，就成日覺得跑步就係孤單嘅，享受孤單，因為又未參加過馬拉松，未試過咁多一齊跑步嘅感覺。所以好似平時同小伙伴週末跑 LSD 一樣，人一多，稍為多啲就會好開心，覺得跑步好似好歡樂咁。繼續跑睇到呢度就好多呢啲咁臨時搭建嘅村屋，就有好多人喺度住。呢個喺度打隻牛，唔知點解。咁你睇下對面就係 Pyramid， 所以我就係話呢啲對比度好強。繼續，你睇估得冇錯，喺酒店跑過嚟2公里就到彩島噶啦。所以酒店其實係好近，只係揸車要兜遠啲。琴晚收工又去做咗次 check 喎，又行多次賽道，同埋琴日晏晝上咗個 VIP 嘅地方，大家擺啲相上嚟，好靚，專門係俾呢啲 VIP 喺上面睇賽車。小腿仲係只可以攞腳踭跑。嗰個山頂我見咗埋，第一日上咗嗰個，琴日上咗呢個，都係可以俯瞰呢個賽道，同埋公司嘅攝影師攞飛機攞無人機拍咗個遠景嘅賽道都好靚，我張相都擺埋上嚟。好，我哋去 Pyramid 嗰入邊有2間酒店，兜個圈，咁就向酒店方向跑。但係跑到翻可能都係得6-7公里，睇下點樣湊夠，最少10公里啦。OK， 繼續。好，咁跑到第一個度假村 Novotel， 呢個應該舊少少。
咁我哋而家就向回跑啦。一路過嚟真係好多人跑步。睇睇路上好多流浪狗嘅，冇人理我嘅。所以啱啱嗰隻搏命吠嗰隻真係少見，唔知係咪生咗 BB 嘅。咁啊，呢等好似個廠房咁嘅嘢就係鋪個名啦。睇呢等嘢係咪好似個醫藥公司、醫藥廠房咁？好，繼續。好，跑返酒店呢個方向，先得5K，睇下點樣跑先。咁啊，沿住啲海岸線，今日個海就靚好多啦。但係太陽仲未夠大，要足夠太陽嘅時候，啲海水先藍。你睇呢邊咁靚，跟住睇呢邊。所以成地都係雞，啱啱喺呢度見到馬騮，呢幾日都冇見過，唔知係咪朝早先夠膽出嚟嘅。跟住無啦啦又會有個幾靚嘅建築，跟住下面有好靚嘅沖涼房，跟住同呢啲屋嘅對比度。呢入邊就係好靚嘅沖涼房啊！但係唔知點樣俾錢嘅，個門係鎖住嘅，我嗰日睇過。好，繼續揾路跑，跑咗出嚟主路啊！咁啊，專門有條人行道可以跑下啦，冇得兜住酒店跑，實在太短啦，嗰邊啲路。所以只可以兜個大圈，而家兜個大圈返去，可能都係掹緊夠嘅。酒店喺呢個方向，所以兜個大圈先。OK， 繼續。咁啊，兜咗個大圈，兜返嚟呢條海邊嘅路啦。咁應該夠米數啊！跑到返酒店過10K 噶啦，返去嗱聲沖涼洗衫，食早餐，就返去開工啦。係舒服嘅，不過就天氣熱啦，路面唔平啦，即係咩路面都跑過啦。好，咁啊，一小腿。諗下返珠海，可能都要去睇下啲運動康復科。只係珠海啲醫生咧，10個9個半都同你講，唔好跑步啊！即係完全唔夠先進嘅，唔係真正嘅運動康復科。佢就係覺得你有傷就唔好跑步。但係我覺得都係我要具體知道究竟邊度傷咗先，可以唔根據佢嘅建議同治療。OK， 好，跑返隻腳啦，拜拜。